呢個狀況係正常發揮今日好唔好彩地唔知，我都唔知係幾時，係突然間個舊患 feel 到係好痛突然間，咁之後就即刻轉腳啦，諗住用翻另外隻腳主要頂住，點知另外隻腳可能承重太多，之後又可能整親啲筋，然後係兩隻腳分別喺唔同位置係咁抽筋，之後係咁震，即係我好驚，因為我真係企唔到，我好想企喺度，但我企嚟企都企唔到，一企又仆低，之後我唔知點算。好彩你哋扶住我呀。其實我啱啱你抽筋啫係嘛？兩樣咯，我諗。總之你當你好多嘢發生緊嘅時候，你突然間企唔到身，接又唔係。係啊，當你係啊，之後你又企唔到咁樣，你就會好騰㗎啦嘛。咁但係你又要唱緊喎。其實我基本上啱啱天外飛仙開始到尾咧，我都唔係好記得發生咩事啊。係啊，係咪散晒啊？你夾到？其實我都唔知啊，我冇乜印象，我已經覺得係因為佢精神上已經好似有少少彷彿，但係咧好似咧都幾好嘅，個感覺上咧就好似咧耗盡咗最後一滴咧，都仲喺度彈緊呢個感覺我都幾良好嘅。係咪？係啊，你咁樣啦，佢痛啊！唔係，我覺得成隊 band 嘅 spirit 幾良好。唔係我唔講自己痛唔痛先啊，純粹講緊嗰個 performance。係啊，個 performance 非常好啊！非常好啊！我真係唔記得，我想睇翻啲片咯，我驚好咯，咁你咪真係唔痛咯，你已經忘記咗有幾痛啦嘛。我好似個靈魂抽離。聽朝就嚟㗎啦，聽朝就嚟㗎啦。我覺得係因為個靈魂抽離咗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咧，聽日咧可能咧，我哋咧手手腳腳開始震啦，因為我已經覺得係。我覺得我 keep 住個 beat 都係一個幫手嘅一部分嚟嘅，係。但係咧，我想講，我停埋咧就真係寡㗎啦。我感覺上咧，我望住你嗰陣時候咧，你隻眼碌得好緊要喎。我 feel 到咧，你係不斷咁諗緊嘢，你應該點做，應該點樣做，咁樣嗰樣嘢，好有趣啊！其實嗰時。今日如果大家捕捉到阿 Nady 眼神嘅，可以幫佢打翻字幕出嚟嘅，應該有翻幾千字嘅文章喺裏邊。身邊所有人都要係咁照顧你，好怪嘅感覺。平時我喺度執緊嘢㗎嘛。受困者一封信嘅時候，好似想喊喎。係嘅，好難嘅。所以尤其是望住觀眾嘅手機燈係好難，所以點都要背住就先可以 focus 翻唱歌。我自己好怕唱歌嘅時候係因為情緒而到影響咗個 performance。諗住過到打完大佬就順利過關就去到最尾啊！點知就係隻腳嗰度出咗事。其實一出完事之後，我真係唔記得咗自己成個 show 係發生咩事。好似起碼有4-5首歌係個靈魂係出竅咗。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希望我自動波都做到啦。Thank you，拜拜，我快樂。好嘅，自 B 而家。
plan 咗好多好餐嘢玩啦，但我今晚覺得，喂，原來咁 close 啊大家，我哋係 casual 少少。好，呢首我都有啲緊張嘅。之前因為傾過要同 Winka 先一齊出 live 呢首歌，係因為我哋喺 post office 2.0嘅時候咧，已經同佢解鎖咗呢樣嘢，所以今日送俾大家第一次呢個 rock 版嘅二人之夜幕。是我想要的花費，放一世，連到盡處走無位，為我崇禮的祭，反我要徹底。意識生一個海裏下住，我還開心處起，決心莫到我不放，去就快都要夠我。揾咗你做呢首歌，然後我哋靜雞雞咁樣將呢首歌放咗落嚟啫。新碟 Let Us Nowhere，最後一首嘅原創歌曲，榮兒喺度。This one's for you. 佢可能唔知我會多謝佢，但係今日嚟講，我想問大家有冇睇金童啊？係，咁我好開心今晚出嚟鍾先生同埋係 K 嚟講。咁點解我要多謝佢咧？其實咁首先唔好講套戲有幾好睇先啦，因為套戲真係一個打不死嘅故事，同我上年ASK呢個演唱會我哋講嗰樣嘢，即係做 band 仔打不死嘅嘢，就係好啱，我覺得好熱血嘅事。但係佢啟發我嘅地方係佢為咗呢套戲，佢自己宣傳嘅時候，佢一個人擔當咗好多嘢。為咗一隊 band、一套電影又好，或者音樂又好，我覺得一個人有呢個擔當能力去肯做咁多呢啲嘢，我覺得係好啟發到我。所以喺呢個 show 賣飛嘅時候，開頭我哋都好迷茫嘅。咁但係我就睇佢啲 reels 啊，真係得到咗好多 inspiration，就係發覺原來要好多唔同嘅方法去俾人哋知道我哋有一個咁嘅 show， 咁所以我就乜都做齊，係就都一齊啊！今晚係咪啊？好多人啊！呢一首歌，我相信我會一直都會唱到有一日，我哋一開賣就會賣晒。只要咧你當你唔會喊